係所以你呢個位咧要定一定。你嗱第一我聽我就聽到你前面㗎啦。掂住，好清晰喺度，你唔使拱㗎啦，你一拱嗰下調轉㗎，即係拱翻過嚟㗎咋，你冇用力㗎。掂住嗰個樣，係咁樣叫掂住咩？咁樣叫嗨住。你掂住，係唔好轉啦！你一摸住嗰個位你就走啦！你搞清楚咩叫掂住，咩叫嗨住啊！係拖長。你已經想走啦！你想走啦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嗰個範圍咧係縮咗你收曬氣個氣息，共鳴係一個範圍，共鳴係一個位置嚟嘅。氣息就要收有佢一點嘅啫，即係你放上嚟咧，到頂就要散開，散開係一個範圍。幾時要聚焦？幾時要散開？你幾時做咩嘢？呢個係個共鳴腔，但係你嘅氣息一點嗰個係嗰個力，篤到上頂嗰個樣。蝦嗰樣，係又是想鬆啦！你成日有個鬆嘅習慣喺度嗰個唔係鬆，嗰個唔係鬆，嗰個方向你點樣強化？嗱，我成日同佢講，你同你出，你要入咧係逆風而下，好辛苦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喺度即係同嗰度力咧係點講啊？係對行緊嘅。但係你而家喺個強風底下，你點樣強化你自己嗰個能力啊？即係逆風而下，你要去得快，去得徹底，唔好俾佢推咗你過嚟。咁你要點咧？嗱，我當係咩咧？即係好似你過河咁，有人俾條繩你，咁你揸住條繩啦，拉你過去，咁都有個重心拉啊嘛。嗰個係咩啊？你個氣息咯。要快兩邊㗎嘛。你又要去，人哋扯你要行啫，扯你唔行咁樣，等人呢邊又用唔得唔夠，唔放低唔放㗎啦，鬆晒，咁咪放走咗咯。預備，係嗱，我一擰個頭咧，你就係虛咗啦。起碼3個音，你先清晰佢嘅存在。係持續啊，係啦，調節嘅氣聲，係啊，一路 mirror 喺度，係一路都對上頂啊！你已經冧緊啦，已經冧緊啦。咩叫冧啊？你嘅煙花唔係等於喺度，你咪發蘇發咪嚟到，唔係冧啊！喺度你咪發蘇發咪嚟到先走。你嘅煙花啊，度咪開晒，出埋嗰度你先走噶嘛。你冧晒，知唔知你冧得快啦？仲喺上邊嚟噶嘛？
天濕啊！係咁樣先叫一個整體啊！又鬆啦！你三個音嗰個出嚟嗰個意義在於咩咧？我上多一級樓梯咧，我就減一半力；我再上多一級樓梯咧，就得翻4分一。咁你真係越嚟越冇咯。咁邊啲上到頂啊？你上到頂仲要留住佢喺上邊，唔好俾佢冧翻落嚟喎。咁你點可以越嚟越少啊？條數點計啊？係咪啊？你開住佢噶嘛？你唔可以一開手就開始減噶啦！你喂，咁你唔夠使喎，你一開手就冇啦，明唔明啊？你要使叫做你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係好充裕嘅，係做得晒嘅。你喺做得晒底下個程度去做佢噶嘛？快啲消化下，咪成日喺度越唱越冇咁嘅，係嗱，都係唔見咁啲嘅。你而家呢個係第10個調啫喎，呢個位係你最頻繁唱歌要用嘅地方，最頻繁。你有幾可唱到呢度啫？成首歌可能得3幾個音度，係咪你最頻繁嘅地方你都冇力？咁你再上嗰啲高音夾硬嚟嘅，咁去得幾多次啫？你個觀念上面咧，你要知自己點樣去拿捏你嗰個技巧。你唔係冇能力做，你唔係唔識做，而係咧你仲未衡量得到咧，你究竟俾幾多，有幾多收翻？明唔明咧？即係要建立你嗰個觀念就係。你其實有喺度噶嘛？你第一你就要使，你唔使你唔付出，你揾唔到翻嚟嘅。要付出先得噶嘛？付出咩啊？深啲啦，行入啲啦，揾下個位啦，係啦，個位喺度你就要俾佢出嚟。你乜就刪咗半。梗係冇晒啦！放鬆打開嘛，個人都要放鬆打開㗎，係一路放鬆打開，係繼續打開。你最尾個音咧，唔係你唔想打開，而係你個氣息鬆咗先。揸到最尾嗰下都仲要喺度。係，深啲啊！繼續打開啊！快啊！係。啱啦，係次次都要咁練聲噶，係放心啲。嗱，調節氣息先要轉音。放頭放鬆，打開，繼續放鬆打開，深啲啊！深啲落個氣息，大動作啲，鬆下佢。調節嘅氣息先，鬆落，唔好急，急咗你呢個位有啲嘢扯住啊，明唔明啊？嗱，你係急咗轉啊！唔急得就係你個咽喉位鬆得唔夠低，你去搞個氣息都冇用。鬆低個咽喉位要夠低，鬆低咧一定要靠後嘅，靠後咁樣你壓係唔得㗎，明唔明啊？唔係前邊去揾鬆低，係後邊去揾鬆低嘅。再嚟個，係
位揾個位啊！唔夠，唔夠啊！個位入啲啊要兩隻手啊！再嚟啊！你個手去咗先喎個動作係個動作行先自己嚟，係再嚟，你都冇繼續，你走啦又走啦，明明你行埋嚟門口樣唔記得人嘅，一行埋嚟門口樣又唔記得人嘅，你就入去啦入去先得噶嘛，係重複啊，再嚟，係 OK 入緊去㗎，係調節排住隊，氣息行先，好鬆咗落，嗱今次就又鬆開呢頭位啦，係嗱我揾把口拗你啫嘛，明唔明啊？唔係我做俾你睇，你做到，你要知你自己邊度做咩嘢嘛？你而家呢個咪冇扯住喉嚨過咯，再嚟講，係先去做。嗱，記住鬆低咽喉位，調節氣息，鬆低咽喉位，調節氣息。OK， 嗱咁咪做到咯。你即係再做係有能力做啊嘛，所以你要記住你做嘅準則喺邊度。第三次係第一就要去盡，鬆咗咽喉位攞氣息。係啦，嗱三次啦，明唔明啊？你唔係話我隨口噏啲嘢你去做出嚟㗎，你係裏邊自己有調節嘅過程，你先做到㗎。